真係點解我哋師奶覺得100%唔係花都啊，影衰男人，影衰我花都2個字啊你。我唔再同你執着呢啲問題嚇，我即係呢件事，我想過嚟咧揾下小圓姐姐。你阿娟既然講上到嚟呢度爆咗呢件事出嚟，我亦唔想因為阿娟呢件事影響我嘅家庭，我同佢大家 happy 過，大家開心過咪係咯，係嘛？我唔想話扯咁多嘢。你而家你知唔知你屋企啊？你開始公司啊，我而家有咗 BB 啊，你花喺我身上嘅錢啊，都唔超過3000蚊啊！一齊咗幾耐啊？幾個月㗎啦。咁點解你咁蠢嘅嚇？我都冇諗到佢係咁樣嘅人啊！睇佢着得要幾好，又開住寶馬喎。人哋話唔願坐喺寶馬度喊啊，都唔願坐喺單車度笑啦。姐姐，我教你啦，佢係銀紙賠償唔到位嘅話咧，上公司上個屋企就咁啊！佢唔俾你好過，你唔好俾佢好過。我而家我都唔知點算啊！我想問一問你未見過寶馬咩？我見過，但我冇坐過喎。我珠海個朋友開部蘭州豐田啊，都唔知揾幾多錢。唔係啊，而家都如你所願啦，喺寶馬上面喊咯，你就想喊啊嘛，喺寶馬度啦，如你所願啦。大眼識人啦，唔該。但我而家喊唔出嚟啊嘛，所以我而家先揾小圓姐姐幫我噶嘛。唉，咁點啊，靚仔？人哋都講明啦。係啊，講句真嘅，我其實一開始真係好愛佢，好關心佢嘅，你知唔知啫？係嘛？即係你哋唔好將呢啲嘢諗到咁污穢咁咩嘢啦，係咪先？不如咁啦嗱，大家聽埋個男嘅講埋佢啊，咁你哋點樣諗啊？嗱，我哋即係講嚟聽，大家開心響埋一齊，係咪先？嚇，我都好想同阿娟響埋一齊噶嘛，係嘛？但係你知唔知啊？我屋企個老虎乸唔會放過我嘅，知唔知？我日日都掛住，其實掛住阿娟嘅，你明唔明？係嘛？我同佢啊，即係搞嘢嗰陣時，就會諗到阿娟。你話你唔做作家真係出嚟嗰陣時，我講句啦，你聽埋佢講埋啊，你講埋佢啊。等我講嘢先啦。嗱，首先你都講咗咁愛佢啊，你講唔係啊？你等埋個靚仔講埋先，你仲有冇嘢講啊，哥哥？都話叔啊，個靚仔。嗱，每次咧，我即係同佢搞完嗰啲咩，我每次出嚟啊，即係都係我主動埋單啊，食飯啊嗰啲全部我主動埋，我有付出噶嘛，係咪先？但係你知唔知？我都話啦，你喺我身上花咁耐啊，我同咗你咁耐啊，你喺我身上花錢啊，都冇超過3000蚊啊！係啊，我有時候啲阿娟啊，你知唔知咧？有時候愛情唔係攞銀紙嚟衡量噶嘛？點解你咁膚淺㗎？你一名阿娟係嘛？你知唔知秀全公園住嗰啲大部分都係外來客㗎？你話佢膚淺啊？95%嘅人喺秀全公園附近嗰啲都係外來客，知唔知啊？我知啊。唔係啊，我問你啊，點解你要話佢係我哋花都人嘅？我哋花都冇咁賤格呢？唔係，停一停先。我唔知佢祖籍喺邊度嘅，但係我知道佢喺嗰度開間公司，佢同我話佢開間公司㗎嘛。喂，姐姐，咁你仲記唔記得佢車牌？唔好啊，唔好開盲盒啊，等死啊，唔黃禁止啊！唔係，你停一下，等我問一下。首先，你知唔知佢間公司個位置即係響邊度？唔可以開盲盒啊！嗰啲唔好講出嚟，你知唔知道？你講知道定係唔知道？我知道啊。哥哥啊，阿伯啊，我問你啊，愛情唔係用你話愛情唔係用錢嚟衡量嘅，咁用咩衡量啊？你話佢膚淺？係做出嚟。所以話你哋真係覺得我覺得你哋真係好冇文化。愛情係講感覺噶嘛，係嘛？要講 feel 噶嘛，係嘛？最緊要兩個人喺埋一齊嗰陣時，到點咁，係嘛？即係我已經為咗阿娟付出咁多啦。即係講下啲，我雖然係開公司，亦開寶馬，唉，其實呢幾年大環境唔好，我依家講難聽呢年，唉。你為佢付出咁多，加油加唔起啊！幾個億啊！咁你加唔起，你開咩寶馬你？不如咁啦。咁所以我咪慳啲咯。停一下。我依家已經停一停。你聽佢講埋先啦，二玲，佢講埋慳啲做乜嘢？唉，我慳啲咧，咁以後我將我屋企個老虎乸搞掂咗，搞走佢，咁阿娟咪以後有個好嘅生活咯。咁都唔明啊！咁你咯，其實呢個 feel 到我感覺㗎。我唔理你啊！我要你為你自己做嘅嘢負責任啊！你唔可以就咁輕易咁算咗㗎，因為你就俾個合理嘅補償我啊，彌補對我嘅傷害啊嘛。因為我就去你公司啊，去你屋企啊，將你啲醜事啊公諸於眾啦，等所有人都知道你係咩樣嘅人啊！我知道你公司喺邊度㗎。你聽唔聽得到啊，哥哥？佢公司喺邊度？唔能夠開盲盒啊！你阿娟，你
哦，唔打佢話講我終於明白啦，唔講公司原來名嘅啫。你真係唔係中意我想問問你有我呢個人嘅。冇去過佢間公司？咁你啊，阿娟，我其實覺得你點解會變成咁㗎？你以前都唔係咁嘅，你而家你咁講到出嚟，完全好似一個拜金女，一講下講咩常嗰啲嘢。喂，原來當初，點講咧？我當初就係、你覺得我係做老闆身份，咁你先同我響埋一齊㗎？唔怪得當時響酒店嗰度，你唔反，係啊！我依家先知道你點解咁物質㗎？我睇錯咗你，你死我好傷心。其實我先係俾你傷害嘅，你依家調轉頭嚟，你竟然嚟揾咁多人嚟過嚟指控我，哎呀！就算我想過好日子啊，都輪唔到你呢個渣男嚟呃我啦！從識得到而家咁耐啊，你真係㗎，實際係我花喺我身上啊，連一餐上樣嘅飯錢都唔夠㗎，你仲好意思提消費？你開住寶馬着成靚仔咁樣啊，咪就呃我呢啲夠單純嘅人嘅？阿娟，我唔允許你講呢句説話，你不如做埋太子丙佢啦。你阿娟啊，你講呢句説話，我好傷心。其實真係浪費㗎啦。我都覺得係啊！屌啦，呢個人介紹下咧，黃晶你識好嘛？阿渣男，介紹下黃晶你識好唔好？我都需要覺得黃晶我就唔識啦，我識一個叫劉晶，我介紹俾你好唔好？我而家好傷心啊！你唔好再刺激我好唔好啊？我唔信你去花都唔跳好落去啊！鬼假，我喺度。我又唔信你企喺誒。我依家收，你等我唞兩啖氣好唔好？撞佢啊！我又唔信啊！好假嘅呢個細佬。唔係，我舉手。嗱，呢位娟啊，佢咁傷心啦，你就唔好刺激佢啦，你走上佢屋企安慰下佢啦，上屋企安慰一下。哇！呢個靚女，你點解諗到橋咁咩嘅？好似飯鏟頭咁犀利嘅？你咁唔可以咁嘅喎！你呢個靚女，你真係唔可以咁樣你喎！傷心我咪叫我安慰下你啊嘛。喂，講難聽啲，我咁嘅身份，邊好似跌咗落去咁嘅？娟啊，娟，唉，好啦，佢跌咗落去，我哋呢件事你咪走啦，唔需要解決你唔好走翻落去啊！你死火啊！話俾我連翻佢上嚟㗎。嗱，阿娟一陣會連上嚟，我教佢去公司拉橫額，啲橫額喂，哇！呢個比過幾盒仲要厲害，你唔可以咁教壞人嘅喎。娟啊，阿娟你上嚟啊！嗰啲費用我幫你出，啲橫額啊嗰啲乜嘢費我幫你全包。我幫你買瓜子。我買水。喂，點解睇嚟我都有揾部寶馬先得咯。只要佢，我要查清佢到底係邊啲垃圾嚟冒充我哋花都人，我哋花都冇咁賤格嗰啲男人啊！呢個 Sam 哥，哎呀，咪冇得咁絕對啦，Sam 哥。阿娟咧，阿娟係咪俾人 cut 咗落去啊？嗰啲人㗎嘛。阿娟係咪俾人 cut 咗落去啊？我想問下你平時有冇睇72家房客嘅呢個阿叔？嚇？叔啊，51歲嘅叔55啊，51定55？小圓啊，呢位阿叔咧，佢把聲好似，呢語氣好似一個即係有一個屏幕錄製一個人講啲嘢，我發俾你。邊個嚟㗎？你哋發俾我睇下。太子丙係咪啊？唔係，等下我揾緊，我發咗俾你，我先同你講。係咪369啊？我閉咗我個咪先啊。你一陣你阿堅上嚟，你話啲費用我幫佢出，拉橫額啲費用請人拉我都幫佢出，再請埋幾個嗰啲送外賣啲攞個喇叭嗌嗰啲我都出。朱燕姐姐，你聽唔聽到啊？你好，你講啊！我睇唔到你發嘢俾我喎。哦，我話點解我會俾踢咗落去嘅？唔係，阿堅，我想問你一個問題。好啊。你去過佢間公司未？我冇去過，但我大概係知道喺邊度嘅。咁佢講乜你都信？就咪話我單純咯。唔係，佢講話佢公司做乜嘢，你知唔知道？佢就係咁指嗰間公司嚟㗎。係啊，我都唔係好清楚。你有冇話成個花都廣場都係佢嘅？我唔知啊，而家咪請你哋幫下我咯。我就係話，第一我評論你先，你蠢就夠蠢啦，蠢到冇人有，呢個係第一個你嘅優點啊，蠢。第二個缺點係乜嘢？乜都寫人哋講乜你都話，成個廣東省你都信㗎啦。我自己都係上班啊嘛，我都冇諗咁多㗎。點解你唔會調查佢？一嚟又講佢係我哋花都人，影衰我哋花都冇咁衰格啲男人，出去偷食俾2000蚊人哋喎，佢唔醜，
仲衰過客家佬，客家佬出到2005蚊啦。嗱，唔好講客家佬啦，講下客家佬咧就無啦啦又中槍嘅咩？一啲冇我哋花都嘅口音。仲有個問題，秀田公園咧係冇公司嘅，邊度花秀田公園咩公司啊？對面秀田公園成個公園周邊係乜嘢？全部都係出租俾外地人居住嗰啲人。清晒碗串啦，發唔到。我當時佢當時清咗碗串都發唔到先。我就諗住我嗰陣時心情又唔好喎。咁你而家咪話你直白啲講啦，好唔好啊？你唔好得啦，而家大概係咁，你直白啲講，你想點？我就話想將我肚呢個 BB 解決過佢咯，冇可能你話3000蚊我點解決得到啊？係咪啊？你當我係咩人啫？你唔好成日講3000蚊、5000蚊啊！小賢姐姐個直播間俾封㗎，你講個用個代詞啦。3K 啦，3K 啦。係啊，我同你講啦，呢個男人咧可能比我窮10倍都唔定嘅，佢係冇錢都唔定嘅。你唔好將想象中佢會有寶馬就好有米。我同你講，其實揸住部蘭鳩豐田嗰人反而有錢，我同你講。係啊，而低調嗰啲有錢，我同你講。你講緊我啊，Sam 哥。表面功夫啲嘢你都使得。啊，咁多人唔跟，你跟我豆哥仲好啦，我豆哥揸住部蘭桂豐田。我舉一手嗱，首先啦，加號檢查啊，咩所有費用呢個男嘅出晒，唔好話幾多錢啦，反正加號收幾多出幾多，另外俾批營養費俾佢咁算啦。係啊，咁你想咁啊，問題佢有冇錢先俾到先得㗎？抹個碌你你哋喺呢度講啊，佢哋解決先得㗎。唉，即係你哋喺度講嚟講去，我覺得你真係你哋啲人真係好膚淺。即係你哋點解可以有自然啦？你賤格啊！點膚淺法？你話俾我知。你下又話同我講埋呢啲咁嘅嘢，嗱講真嘅，嗱我依家嘅身份樣貌嚇，如果唔係因為愛情嘅話，我點會同阿娟喺埋一齊入車啦你！阿娟，你一出嚟，我想同你講兩句説話得唔得啊？你出嚟，你唔好唔識。知唔知阿爸？你唔好出聲字阿爸。都唔捨得俾啊！你要想食霸王餐啊？講呢啲嘅嘢，直唔好嘥大家啲時間啦講。哇！你自己講嘅加號費，所有費用你出，我都唔想我想問你，我真係唔係食霸王餐喎。講難聽，佢亦可以講難聽，佢食咗我霸王餐啫。你自己細曬嘅咋？姐姐話你啊，買啲蝦買啲牛肉都你自己食翻晒嘅。小圓，睇微信啦。呢個人咧講嘢啲語氣好似呢位老坑啊。邊個啊？好鬼事啊！睇微信啦。之前人哋啲群發出嚟啲咁樣嘅屏幕錄製。我等下。你等我。點啊？制唔制啊？嗱，你唔制嘅話，聽日阿 Sam 哥會帶佢去你嗰度拉橫額噶咯喎。拉橫額啦，我幫你做對橫額。係啊，你諗佢老闆嗰時搞大咗件事，你屋企隻老虎乸就唔放過你，話聽就2隻老虎乸。你等下我先，我想問下你咧，係咪啲人㗎？啊，係咪佢嚟㗎嗰個人？唔係，我話啲語氣好似佢講嘢咁浮誇。等下。喂，我都付出咗好多嘅喎，即係可能睇啲我買啲牛肉啊，買啲蝦上去，時不時啊整兩斤雞子上去咁，佢都有份食噶嘛，係咪先？咁我冇付出咩？我付出都好多嘅喎。哇！你咁死叔佬，阿家佬啊，你今晚聽日買隻雞，買啲鵝，買啲肉去探埋佢老婆啊！你帶我去先得，我又唔知邊度。你加佢微信，有佢加你微信嘛？嗱，我唔夠膽講多嘢啊，因為咧我第3次啦，已經係彈槍咁核突嘅今日嗰個直播間。瓜子上去啦。咁我阿小賢姐姐，我想問你，阿娟喺唔喺度？我想同阿娟嚟傾兩句，好唔好啊？傾啦。我聽緊㗎，但我而家我都唔知講乜好啊！而家你咁樣。你聽我講啦，好唔好？你唔好下咁同我講銀紙得唔得啊？唔講銀紙講咩啊？我講感情好唔好？講物質。係咪先？有時候啲嘢兩個喺埋一齊，唉，即係唔需要咁物質噶嘛。即係兩個大家高興下、開心下，咁啊，即係其實都冇咩嘢啫。依家咁嘅年代有咩嘢㗎？你依家又唔係有咩嘢嗰啲，你都係即係分開咗嘅啫。咁大家有感覺，唉，你話對大家 happy 啊，唔算咯。你好咁執着，而家搞到上嚟呢個直播間，仲要俾人哋，依家俾人哋鬧到我食咁。你個死人頭啊！而家同我講呢啲，但我呢個肚係等唔得㗎嘛。喂，我唔係啊，即係同你講啲咩？咁當時你都嗌我大咩力啲嘅，咁你自己又講嘅嗱，嗰時我問過你，即係我而家俾你呃得咁慘啊！我就大不了我就魚死網破㗎啦！我唔好過你都冇上好過㗎，我話你知啊！你今日一定要俾個滿意嘅答覆我。喂，咁你嗰陣時我係經過你同意我先孭落去嘅喎，咁依家你咁其實講難聽啲，依家有咗咁，
喂，你都有責任啫，啱唔啱啊？我嗱，依家即係咁樣嘅，即係阿娟啊，佢問你啡唔啡咁樣嘅喎。喂，你好。係咯，嗰時佢應承咁我咪先，唉咁樣啡落咗去咯。咁呢啲嘢大家雙方面啫嘛。咁唉，你其實你自己有唔好檢討下。講啊！聽日去個屋企啊，娟。唔係啊，我問一個好即係好實際問題，佢唔夠銀紙落，唔通生出嚟啊？生出嚟去你屋企住好冇啊？同你個孫一齊玩大咯，同你孫一齊睇唔夠錢落啊！就拉啲餅。佢都話啱先話加油都冇錢咯。係咯，所以我話你今日點都俾個答覆我都好啦。咁你有咩？你自己知啦，你自己有孫㗎啦，你冇衰過人份喎，阿叔啊！嗱咁樣啦，唔好再講啦，兩 K 唔夠3 K 啊，嗱夠咯啩呢鑊啊！細佬，我睇你都唔似老細講嘢啊！如果真係老細做老細嘅人，唔係咁樣講話嘅口氣咁縮骨啫喎。咩縮骨啊？呢叫精打細算啊嘛！呢位哥仔，阿姐姐同你講唔使咁囉嗦啦，佢咁樣既然咁唔爽快嘅話，你聽日咧就直接報個拇指叔叔嗰度，個拇指叔叔嗰度咧就自然會查到起得到佢個底出嚟㗎啦。咁到時咧佢就哎呀你嗰3 K 啊，你唔好要佢啦，要唔要把咯？人爭一啖氣啊嘛，攞翻啖氣就得㗎啦。佢唔俾你好過你都唔你聽唔聽得到人哋講嘢啊？拇指叔叔，咁拇我指叔叔聽到㗎。唔係因為姐姐佢話你傷得佢心好緊要啊，你不如上我屋企安慰下佢啦。喂，嗱，倒數第一蚊係邊個嚟㗎？喂，我嚟嘅。其實嗱，我話俾你聽咧，我講好重要嘅一樣嘢啦。其實有冇一可能咧？呢個阿叔咧，佢係冇公司嘅咧，佢就係喺門口做個保安嘅咧。佢個台車係租翻嚟開嘅咧。唔會但我啩，大佬？平時都做司機平時都嘅，睇佢入咗嗰棟樓㗎雖然你喎。有冇見過一個老細咁樣講1000咁樣去講㗎？溝個女幾個月俾3000蚊嘅，即係冇1分錢冇俾嘅喎。佢嚟去上佢間屋嗰度炒幾個餸都係嗰啲保養嗰啲餸嚟㗎，你有冇發覺啊？我呢個人咧擺明想白溪㗎啦，佔便宜啊！幫老闆開車㗎，做司機㗎。你有冇一次都俾過3、5千咯？冇話減食咗3個月啊！ 3千呢個55歲呢個阿叔，我同你講啦，我話俾你聽好老實嘅，我就覺得你唔係老細嚟㗎啦，好老實講嗰句説話啦，我覺得你係打工嘅。停一下，我好老實講句説話，我打斷一下。咁呢個咧，我同你講，你依家你去貸款啦，你點樣最少你俾翻18000俾人哋嘅最少啊，唔係去做打官司都係要呢個費用嘅，我講一句，可能要2萬幾啊，打官司啊賠呢個費用啊。俾我講一句，嗱，因為姐姐你知道個全名，你響某寶啊、尖某寶啊查企業上面輸入佢名，你可以查到佢有冇公司嘅，明唔明？而咧，我同你講咧，有好多法人都係掛上去嘅，佢要查嗰個企業嘅內檔先知佢有冇股份嘅。起碼知道佢間公司叫咩名啊，明唔明啊？白日唔係佢查唔到，係冇？唔係啊，姐姐冇咁他就囉嗦啦。是一個臭打工的，你相信我吧，他就是一個臭打工的。你冇理佢打唔打工啊，總唔知理解咧就聽下邊嗰個。嗱，你出去威，你自己又唔戴頭盔，你肯定要賠償俾人哋㗎啦，叔。喂，咁我唔戴頭盔，佢肯喎，問下佢嘅喎。人哋係以結婚為目的嘅，你係呃咗人哋啊！你想幾多時打到你屋企先？我就問你，你想唔想打到你屋企先？嗱，呢個我同你講，第一你同人哋講41歲，事實年紀咧，你就係55歲，你同你哋呃咗14歲，呢個第一。第二，你同人哋講你係未婚嘅，係咁你係咪呃啊？你呃我話俾你聽，做報警啊，話你咩先啊？係啊，真係可以嘅喎。如果你咁樣係欺騙咗人哋嘅喎，我話俾你聽，去到法院可能都要判2萬幾蚊嘅。你諗下人哋打個仔幾傷身體啊？你話啦，呢個姐姐我同你講，佢肯定是一個臭打工的，你相信我，他肯定是一個臭打工的。我都唔係好清楚喎，因為我成日都睇佢有時候送我翻嚟啊，我就話覺得佢又幾好咯。有時候佢就話佢去嗰間公司上班咯，我睇佢入去㗎。睇嗰部車行死證未知咯，係咪佢車未知咯？你嗱，姐姐佢有冇可能係一個司機咧，幫老細開車嘅咧？然之後司機兼保安咧，有冇呢種可能咧？我話俾你聽，有邊個老細會同你1000咁樣加㗎？我而家都你唔好話講佢嗰啲老細，我都唔會1000蚊咁樣同你加啦，係嘛？你用下腦啦，姐姐用下腦啦。每次上去嗰間點食飯，你哋話我而家點炒下，然之後揾最保嗰啲保養嗰啲嚟同你乜嘢？你仲未明？我屋企我都唔敢翻去啊！咁你咪要處理咯，同呢個契哥叫佢讓步咯。唔單止套幾個月啊！如果佢有錢嘅，嗱，姐姐我同你講啦，如果佢係有錢嘅，佢就唔至於話孤寒到咁嘅鬼樣。而且第一、第二，佢如果佢有錢，佢使鬼睺你咩？你用下腦啦。
你自己諗而家2個月㗎啦，再唔處理嘅話，成日帶走我點算啊？都唔好處理㗎啦，係咪？咁你自己都你知啦。問你啦，呢個姐姐你老老實實啦。你咁樣啊？你嗱臨啊，快啲去處理咗佢。你再遲啲啊，我驚傷咗你身體啊！嗱，聽話啦。嗱，呢個姐姐，我同你講，呢個阿叔咧，我估計佢要貸款，佢先可以攞到錢出嚟俾你。嗱，你又老老實實啦。嗱，你18000、18000，你啃唔啃到？如果你啃唔到，我願你去打呢個官司啦。呢個阿叔肯定要貸款嘅，話俾你聽。我基本上可以判斷佢肯定係個粗打工噶。嗱，阿叔你肯唔肯賠？你肯唔肯啊，阿叔啊？我希望你可以其他嗰啲小事嚟嘅嗰啲，處理呢單事啊！而家快啲嗱啊，即係趁未嗰啲，快啲去打咗佢。你再拖，就會傷身㗎。你知唔知啊？娟，你聽我嘅，唔好聽人哋嘅，你唔好聽嗰兩個喺度講嗰啲。你如果係愛我嘅，就要聽我嘅，知唔知啊？愛你隻鬼咩？仲要愛你？你愛唔愛佢先啊，娟啊？我而家覺得呢個阿娟知道佢打工，我仲加唔愛啦。以後都唔好同佢要交有咩冇交集嘅就一刀切啦！啊，呢個上邊嗰個啊55歲阿叔，喂，咁你話切就切嘅，咁你點講咧？咁啊！嗱，人哋知道你本地人嚟嘅，到時候你唔好等到行到去搞到頭家冇晒，連個孫都唔認你啊！喂，係啊，我講到做到㗎。但如果你再唔理我嘅話，我聽日就去揾你老婆，揾佢。阿娟，阿娟，我理你嗱，我一定理你嘅嗱，我一定要處理好唔好？嗱，依家即係2個月啊嘛，2個月係最好處理嘅。嗱，先去處理咗佢先，唔好。咁你都要俾個價人哋啊，阿叔俾唔啊！夠錢啊！你搞㗎啦，話3K 仲唔夠，我唔夠，我最多每日最多煲啲牛肉啊，煲啲蝦上去，再補翻個身體就得㗎啦。你仲有件工啊你，阿叔你仲諗住上去啊？咁想我做乜柒啊攞啲，咁我攞啲上去幫佢補下啊嘛，3K 已經夠㗎啦。有你有我對住啲紅嗱糖水，咁樣啦，咁俾阿樣娟飲下差唔多㗎啦。嗱，唔好嘈啦，阿叔收聲，阿叔收聲。嗱，我同你講，阿娟咁樣，你依家你可以接受到佢賠幾多錢俾你？嗯，我就係希望佢同我一齊去加號啊嘛，攞到呢個 BB 佢咯，到時候賠翻一筆營養費俾我咯。話營養費你可以接受幾多錢？最少都2皮啦。我覺得合理嘅，一針見血。貸款啦，我就諗啦，阿叔，錢俾你，貸你先款啦。係子女。我覺得你聽我講，我覺得好合理嘅，因為一個女人佢有咗 BB，佢好傷嘅，佢刮咗一個。係啊，怪自己太蠢係啦，我覺得真係好傷嘅，唔係同你講笑。我覺得呢個捐佢。我哋師娘口音，我一聽就聽出啊，點啊？